Cheers。 Cheers。唔該。我而家出嚟獨立發展啊，冇咗優視撐腰，你唔驚咩？我當初睇中嘅唔係優視，而係你嘅全人工智能嘅 concept。如果你仲信得過我嘅，我有信心我哋可以一齊合作做好呢個項目。好多謝你信我眼光。唔使多謝。方大，等我整理好晒啲資料再 send 晒俾你。如果你有咩想補充，隨時我聯絡。OK。唔該晒，方大。係。好。拜拜。呢度啦。同你位女 client 一樣咯，傾完嘢咪走咯。有冇時間傾兩句啊？我出返嚟，你好似未恭喜我喎。恭喜，辛苦你啊真。我仲以為你嫌我坐過監，頭先當見我唔到添。點會啊？我係見你同 Rio 傾到咁投契，我費事阻住你哋啫。OK， 就當俾你兜到。但係6個禮拜喎，你一次都冇嚟探過我，淨係叫 Noel 俾張相我，咁即係算咩意思先？我係一個律師，我竟然連我最想幫嘅人都幫唔到，我仲邊有面見你啊？所以咪唯有靠隻對唔住 say sorry 咯。幾時變得咁要面啊？我哋講到好似以前好唔要面咁喎。唉，其實 Annie 咁大個人，佢要走都攔唔到佢啦。都唔係你嘅錯，你做咩要攬上身啫？放心啦，我都出返嚟咯。唔開心嘅事記嚟做咩啊？都過咗去啦。咁跟住落嚟有咩打算啊？翻返優視？梗係啦，不過而家未係時候。一嚟優視已經俾 Brian 同埋二叔控制住，二嚟我都要處理返鑽石商場件事先。其實以你能力，就算出外面闖，完全唔係問題。爺成日講喺邊度跌低，喺邊度企返起身嘛。佢將鑽石商場送俾我，就係代表佢嘅心意同埋對我嘅期望。我唔會認輸㗎。爺爺，你睇住嚟。你哋喺度做咩啊？佢縮晒啦。阿俊啊，你搵 Nana 小姐出咗事啊，唔該你盡快嚟一嚟差館。睇住啊，級啊！睇住。今晚我哋又蘭桂坊茶牌咁啱撞到 Nana， 你睇個樣，一睇似嗨咗嘢啦。喂，你冇嘢啊嘛？做乜行拍嘢啊？我冇，我唔做呢啲嘢噶。係。我覺得呢個世界上就係得你我啫。係。冇人會理我嘅。係，我理你。咁你快上車先。上車睇頭。有得。自己播。喂，冇事，又搞到你。Nana 今次算好彩啊，佢班 friend 幫佢做證，話當時飲到好醉，所以喺神志唔清醒下俾人落藥。通常個官都唔告嘅，但可能遲啲要上庭做證人咯。總之麻煩晒啦，有咩隨時聯絡我。OK， 我車佢翻先。睇住啊，拜。有冇支水佢？我唔飲，我好飽，你冇逼我飲。真係飲咗支水先啦！你咁嘅樣，你點入去啫？實俾人問長問短噶嚟啊！我啲咁嘅人冇人理我噶。喂，好心你嗱，你飲咗佢，你清醒啲先翻屋。OK，嚟，唔飲啦。係啊，我飲晒啦。
係啊，唔好嘈，唔好嘈，係幫你買，幫你買。你哋喺度做咩啊？佢濕晒啦。醒 Sir，吓你匹馬咯！喂，唔好咁嘈啊，嚇親我啲客噶。誒，咁人齊嘅？我哋啱啱先練完波啫嘛。係喎，跟住你哋校際比賽，咁點啊？而家練成點啊？ OK。不過如果醒 Sir 肯翻去教我哋羽毛球，個金牌一定攞硬噶。哎呀，唔教啦。不過見你咁口乖，請你飲汽水，自己攞啊！多謝醒 Sir。我要呢支，我要呢支，呢支你嘅，呢支我要呢個。你嘅。你哋同醒 Sir 好熟噶？醒 Sir 以前喺我哋學校做咗2個學期羽毛球隊教練噶，仲幫我哋贏咗個區際比賽冠軍添啊！咁犀利？係啊，我聽醒 Sir 講，佢中學嗰陣直頭打遍成個蘇屋村無敵手噶，仲話唔知係間咩青年會。青年會羽毛球隊隊長嚟噶。青年會隊長。至於呢？你翻嚟做咩啊？翻嚟攞翻個電話。點解你度啊？我之前留咗啲唇膏喺你間房，我未攞翻。攞咗啦。係啊，我走啦。喂，唔該以後唔好自出自入啊嘛，呢個我屋企嚟㗎。嗯。唔換密碼都唔得。呢個死鬼電話都要還我。
點解係咁㗎？Nana，你又走嚟做咩啊？你有煩高進啊？你冇事啊嘛？騷擾佢？咁你咧？逼上嚟又點啊？我跟住你，我擔心你啊！你頭先差啲俾車撞啊！你知唔知啊？佢連密碼鎖都改埋啦，你開心啦？Nana，真係大個女嘅，感情呢啲嘢係冇得勉強噶，你理智啲啦。啲你叻過我，靚過我，好過我啊嘛！佢依家揀你唔係揀我啊！你開心啦，講下道理啦，好唔好啊？我依家淨係想見我中意嘅人，最後一面係咪唔得啊？你係咪想逼死我啊？你講咩啊？你講乜嘢？乜嘢最後一面啊？你唔好成日攞呢啲嚟玩啊！冇知係真嘅，跟我翻屋企。你根本乜嘢都唔知，乜嘢都唔知啊！你唔好跟住我，你唔好跟住我話俾你。咩事？我個子男做咩會無端端死咗嘅？點解會咁樣㗎？大家都係冷靜啲先。我家姐究竟發生咩事啊？我哋今朝接到報告，有2名釣魚人士喺東灣石灘對出海面揾到一個女子，救咗上岸之後已經證實死亡。喺身上揾到個身份證明文件，證實係你家姐邱子楠。我喺案發現場附近做過初步嘅搜證，但冇乜什麼發現。我哋唔排除邱小姐係意外墮海，導致遇溺身亡。點解無端端子楠會跌落海浸死？係咯，點解啊？現階段我淨係知道咁多嘢，至於真正嘅死因，要等埋驗屍報告先知道。事出突然，希望大家貼喺上邊。請問邊位同我入去辦理認屍手續？你就喺度啦，我同 Noel 入去得啦。喂，你2個入去。兩位呢邊。究竟你想點？如果俾邱守義知道你嘅秘密，咁你應該冇咁冷靜。咩秘密？咁呢幅相入邊2個人，應該知係邊個？我以為啲咩秘密？你阿爸同我細媽一早識得，甚至暗戀過細媽啲又早就知道。你唔係諗住攞張相去威脅我細媽？呢啲咁嘅陳年舊事，就算俾我爹哋知道，都冇乜大不了。如果件事就係咁簡單，當然冇咩大不了。但係如果你係佢2個嘅私生子，你講乜嘢啊？邱小姐早晨，邱小姐早晨。邱小姐早晨。今年年底仲有成幾筆債務利息到期喎，我哋到時有錢俾噶。自從細佬生上位之後，就覺得財務緊絀咯。聽講遲啲公司會利用新加坡賭場嘅項目發行債券，係咪真噶？你咪都諗住想研究翻啲啊？邱小姐早晨。小姐早晨。
早晨。帕洛斯 UG1個鋪位究竟發生咩事啊？尋日有人去帕洛斯商場睇鋪，Brian 佢不嬲都唔理商場啲嘢噶嘛，但係佢突然間叫租務部俾 UG1 個 plot 聽佢哋。租務部知道呢啲嘢一向都係你提開嘅，所以冇你嘅同意，佢哋都唔敢應承。跟住咪 Lisa 小姐，做咩事啊？因生怪我冇聽佢聽咗 report， 搞到有啲鋪位到期續租佢都唔知。我不嬲第一時間 send 咗 report 俾佢噶，佢成日都唔覆我，有生鬧我不負責任。如果有心揾佢，一定揾到噶。咁一向冇特別指示嘅 report 都當默認通過嘅，我知道唔關你事。咁啦，你睇下邊個部門請人，你轉過去做住先啦。多謝你啊，邱小姐。睇嚟你堂細佬依家心情麻麻喎，使唔使遲啲再見佢？你老細有心揾你麻煩，俾你炸咗雞翼都冇用噶啦，攞嚟啦。實，你有冇搞錯啊？帕洛斯 UG 嘅鋪位不嬲都搶手，到期續租都唔同我匯報。我哋休時旗下有咁多租戶，如果我個個到期都同你講，你都嫌我煩啦。爺爺就係知你忙，所以先將商場業務嘅嘢交俾我管理，就係想我幫輕下你啊嘛。冇錯，酒店嘅商場係由你管理嘅，不過你要記住，我哋休時旗下所有嘅酒店業務都係由我呢個 CEO 負責，包括你嘅商場在內。而家原租戶份合約仲有2個月到期，我就應承咗轉租俾 John 開間法國餐廳。你搞掂佢。Sorry 啊 Brian， 因為個原租戶之前趕住出埠，所以我提前同佢做咗新租約。如果我哋違約嘅話，除咗要賠半年租金之外，仲會影響我哋公司嘅聲譽。咁你即係自把自為提前續約啦？其實我一向都有將最 update 嘅租務情況 pass 俾你秘書噶。你會唔會係之前去咗瑞士滑雪 miss 咗個 report 咋？不如咁啦，我哋酒店仲有一個靚鋪位就嚟到期啦。個租客咧，其他酒店商場個 location 點同帕洛斯比啊？咁又係啊，所以我哋帕洛斯嘅原租戶一向都會按照合約有優先嘅續租權。所以如果你有朋友想租嘅話，下次早啲話俾我聽，我一定會幫你安排。我唔理啦，你自己親自打俾 John Uncle 解釋，同埋安排個靚鋪位俾佢。OK， 等我處理啊。咁你即刻幫我約帕洛斯 UG1 個原租戶晏晝上嚟簽新約。知道。記住唔好話俾班人聽，我哋未正式簽約噶。我識點做噶啦，真係難為 Charlotte 嚟啦。都慣噶啦，又唔係第一次。咁又係，如果你唔係咁做，優視嘅商場業績點會屢創新高啊？但我都係唔明，點解你咁堅持要將 UG1 租翻俾原租戶咧？因為我哋商場都已經有幾間同類型嘅餐廳啦，再開多間類似嘅，咪就係造成惡性競爭。同埋人哋幫我哋租咗咁多年，又啱啱使咗筆大錢嚟裝修，咁樣趕人走，我覺得對人好唔公平咯。明白，都係你諗得周全。係 Brian 做嘢衝動啫。Brian，聽講你哋炒咗個 set 喎。唉，唔好講啊，講起女人嘅茶煲啊。點啊？你哋傾緊乜嘢？咪公司就快到期，銀行利息嘅事咯。我哋財務部都未搞掂啲數。邱先生。坐。阿 Brian，你將新加坡酒店賭場個項目同大家講講先。之前 Roger 引薦南美賭王 David Farm 同我哋優視喺新加坡間新酒店
合作經營賭場。我哋雙方都達成咗初步嘅協議。而家法務部已經草擬緊協議書，只要等對方簽咗合約，我相信同銀行傾進一步融資應該冇問題。非常之好嚇。咁聽日董事會進行投票。喂，咩事啊？開緊會啊？哦，OK，知道。咩事啊，爹哋？阿華提早今晚翻嚟。邱生，唉，仲諗住趁阿爺爺同班老友去歐洲玩，嗱嗱聲過咗賭場提案。你點估到佢突然之間翻嚟？爹哋啊，你估爺爺到時會反對我哋？我揾阿伯傾下噶啦，應該冇問題嘅。入嚟啊！邱生，邱小姐嚟咗揾你。哦，二叔，你有冇時間啊？我有啲嘢想同你傾。咩事啊？我知道公司呢排財政有啲壓力，所以我做咗份 proposal， 希望可以幫公司解決到呢個問題。我唔睇啦，你直接講。聽聞二叔想借新加坡酒店嘅賭場項目，再向銀行借貸。我知道二叔咁樣做係想盡快幫公司解決到財政問題，但我哋大家都知道，其實爺爺不嬲都唔贊成邱氏涉足賭業，我係驚爺爺佢會唔中意啫。哦，呢個你唔使擔心嘅。爺爺不嬲都明白事理，知道我哋邱氏面對緊財政壓力，佢應該唔會反對。就算真係過到爺爺嗰關，或者銀行肯借錢俾我哋，但係長遠嚟計都係解決唔到個問題㗎。以債還債，咪盞雪球越滾越大。呢方面我梗係知道啦，但係我而家覺得咧，賭場嗰個提案係一個最好解決嘅辦法嚟。其實我都諗咗一個風險比較低啲嘅辦法，就係將新加坡酒店嘅其中一棟改為 service apartment 出售啊。好易，你喺公司裏邊咧，只係負責商場嘅管理，集團嗰啲事務咧，我有分數噶啦。講開商場啊，班，你之前唔係同我提過 John Uncle 佢喺珀洛斯酒店嗰度睇到個鋪位嘅，但係後尾冇租到俾佢，到底點解？哦，爹哋啊，呢一層問 Charlotte 啫，佢最清楚。因為個原租戶想續約，所以我要幾時嘅事啊？今個月頭。Brian，但係你同我提起嘅時候係上個月喎。冇錯，上個月尾。咁即係話係你應承先嘅，咁點解唔租俾人呢？但係我哋已經續咗約噶啦，如果違約咧，我哋要賠錢噶。哦，咁呢個係你要解決嘅問題嚟。嗱，再講下，Brian，佢係我哋公司嘅 CEO 嚟嘅，佢嘅承諾即係我哋集團嘅承諾，所以所有決定咧應該以佢為準。我處理，我出翻去先。睇見佢個樣啊，心都涼晒。你要我幫得你幾多次啊？明明咁簡單嘅嘢你都搞唔掂。爹哋啊，你有眼睇喎，佢又呢樣又嗰樣，鬼咁多藉口。Brian，你要記住啊，你係邱家唯一嘅男丁，邱氏集團未來嘅繼承人。你以後有乜嘢柯打落去，叫佢哋搞就得噶啦，唔使咁多廢話嘅。包括你嘅堂家姐啊，好易，佢幾犀利下啊！你醒啲啊！如果你一放鬆，佢就踩住你上噶啦。知道爹哋，我以後小心啲佢噶啦。快手啲啦，老爺翻緊嚟噶啦。快啲啦！大家咧今日要留心啊！一陣間咧，我哋會俾一個驚喜嘅 homecoming party 老爺，所有嘢咧都一定要妥妥當當，絕對唔可以馬虎噶，知唔知？係大少奶。好啦，去做嘢啦。二少奶，細少奶。
大嫂啊，呢啲咁粗重嘅功夫，使乜自己親力親為啊？冇所謂啦，我呢啲咧天生勞碌命，邊似得咧二嫂同埋細嫂你哋咁樣養尊處優先得㗎。哎呀，做乜咁少層次咁單調㗎？唔係話要俾個驚喜老爺嘅咩？容姨，嗱嗱聲入去攞埋老爺最喜歡嗰幾盆蘭花點綴一下。係，快啲。都係二嫂你諗得周到，以後咧都要同你好好學習下先得。啊，係喎，既然要俾個驚喜啊老爺啊，不如今晚咧我哋帶埋奶奶送一條家傳翡翠頸鏈，氹我老爺開心咯。好喎，老爺見到一定好高興啫。乜嘢係家傳翡翠頸鏈啊？奶奶我家係做翡翠生意噶，奶奶仲在生嘅時候，我哋每個邱家新抱入門，佢都送一套翡翠首飾俾我哋嘅。哎呀，係喎，我唔記得你入邱家門嘅時候，奶奶已經過咗身添。不過大伯，我問阿浩兒嘅阿媽攞翻條翡翠頸鏈俾你咩？哎呀，不過又係嘅，嗰條頸鏈係奶奶親手送俾我哋嘅，咁啊好難令佢前妻攞翻噶嘛，吓。係啊，冇所謂啦，橫掂咧，手環都送咗唔少鑽石首飾俾我，我戴鑽石頸鏈咪一樣。爺爺，你咁難得同班朋友去歐洲玩，仲以為你會玩多幾日添，點解突然間翻嚟嘅？哦，我見有啲攰，咪早啲翻嚟咯。係啦，爺爺唔喺度，公司冇乜嘢啊嘛。聽電話。Hello， 梁生。邱小姐，你唔係啊嘛？你秘書今朝先通知我，下晝上去你 office 嗰度簽約，頭先忽然間又 call 我，話連租約都要 cancel 埋，咁算咩意思先？唔好意思啊，梁生，我哋會照合約賠翻俾你嘅，同埋我哋賠得嗰少少有鬼用咩？先前我諗住可以續多2年約，先抌本大裝修噶，而家咁即係玩我啫。其實我哋酒店咧都有其他靚嘅鋪位嘅，睇下你會唔會？唔使啦，總之我就俾你玩死啦！咩事啊？冇嘢，小事啫嘛。做生意係咁噶啦，多多少少都會阻滯，你當係累積經驗。爺爺自從安排你做商場業務總監，商場業務就屢創新高，爺爺有眼睇嘅。爺爺啊，我有啲本想恰啊，到咗叫我啦。Maria， 你啱嚟去地牢個酒窖度咧，揾呢個年份嘅酒，揾多幾支。今晚我要請大家飲吓。係大少。老公，喂，點啊，老婆？哇，做咩今日特別靚嘅？人哋日日都咁靚噶啦。咁啊係，咁啊係。如果唔係啊，我第一次見你之後，你知唔知啊？我失眠咗成個禮拜啊！得把口啊你，老公啊，你有冇發現咧？我今日少咗啲乜嘢啊？哇！佢真係睇到你少咗條頸鏈啦。我咪買咗條鑽石頸鏈俾你嘅。我唔要鑽石頸鏈啊，我要翡翠頸鏈。好，冇問題，聽日買俾你。我唔要買嗰啲，我要你哋邱家嘅全家翡翠頸鏈。我今日先知咋，原來啊邱家每個新抱入門嘅時候啊，奶奶都會送嗰條全家翡翠頸鏈俾佢哋噶。有乜理由得我冇噶？你嫁我嗰陣時，阿媽已經過咗身啦嘛，咁咪冇咯。你都唔知啊！頭先二嫂佢哋笑我啊，我幾冇面啊！
我唔理啦。總之咧，你氹又好，呃又好，你幫我同 Charlotte 嘅媽咪拎翻條翡翠頸鏈翻嚟俾我戴啊。吓，同佢攞翻喂，好嘢啊！好 ，OK， 阿爸就到啦，出去接咗阿爸先講，行啦，唔好餵呀啦，邊有餵呀啫？點解得你兩個？阿子南咧，佢啱啱起身，不過而家換緊衫噶啦，好快落嚟。梓潼就話佢上緊 court，應該趕緊翻嚟噶。志斌咧？我志斌好忙噶嘛，要見客傾生意噶嘛。佢講咗話要晏啲。梓潼翻嚟啦。媽咪、大媽、爹哋，衰爺啊，我啱接到佢嘅電話，佢同阿爸就到啦。都係 Charlotte 有心啊，親自去接老爺。咦，爺爺仲未翻到嘅？子南，你起身啦？咁晏先出嚟，好在阿爺未到啫。翻啦！阿爸，老爺，爺爺你翻嚟就好啦，我好掛住你啊！都好掛住你。呢排仲有冇玩到3更半夜啊？哦，戒咗酒咯，行啦。係咪先？戒咗酒？哇，未聽過。今日戒咗酒。想吸啊？食咩嘢今日？有你最中意嘅蝦，係有味咯。哇，係好多。慢慢阿爸。好豐富咧。首爾啊，阿志斌呢？佢有啲事遲少少，應該差唔多翻到嚟。sorry 啊，咁多位。爺爺 sorry 啊，我都見過客，所以遲咗翻嚟。哎呀，正經事緊要啊嘛。走。爹哋，媽咪。首爾啊，我唔喺度嘅時候，公司冇乜嘢啊嘛。阿爸你放心，一切都好順利。係啊。爺爺啊，新加坡酒店嘅地盤都就快動工啦。阿爸，自從 Brian 佢接任咗 CEO 個位之後咧，真係幫輕咗我好多。既然公司冇乜嘢，咁啊最好啦。老爺啊，你咪漏咗阿 Charlotte 先得噶，佢係優士啊，老公都有勞啦。我不嬲對浩兒都好放心嘅，正所謂家和萬事興，優士有今日，都係全靠一家人通力合作，大家要惜福啊！知道老爺。阿爸你講得真係啱啦，我哋大家飲杯，祝我哋大家繼續和和氣氣、開開心心，祝我哋優士衝出亞洲，邁向國際。入杯 ，Cheers。好嘢，做咩一個人走咗出嚟？爹哋啊，你知唔知道二叔同 Brian 諗住喺新加坡嗰度開賭場啊？之前佢提過啦。我今日先知啊！我仲知道佢哋諗住將呢個提案聽日喺董事局嗰度投票表決。我覺得二叔佢哋根本就係諗住趁爺爺唔喺香港，快快脆脆過咗呢個提案。你阿爺將公司交咗俾你二叔打理，再加上志斌係集團嘅 CEO， 佢哋絕對有權咁做。爹哋啊，你唔係唔記得咗啊嘛？爺爺成日講佢最憎個老豆就係爛賭，因為咁樣搞到佢冇書讀，同埋幾兄弟喺個街嗰度執垃圾食啊！我記得你細嗰陣時啊，爺爺一講呢樣嘢你就喊啦。咸豐年啦，我睇你阿爺都唔會介懷噶啦。我聽講咧，優士同幾間銀行嗰啲貸款嘅利息就快到期還噶啦。
咁你二叔可能藉着新加坡賭場個項目，再同銀行講融資嘅嘢啦，咁無可厚非嘅。點解你哋講極都唔明嘅啫？咁咪真係以債還債，長遠嚟講好大問題噶。其實我唔係冇同二叔講過第二個提案噶，不過佢唔接受啫嘛。你知佢啦，成日堅持行自己嗰套。你二叔不嬲都係咁噶啦。你阿爺而家翻咗嚟，如果佢發覺有問題嘅，一定同你二叔講嘅喎。你擔心嚟做乜鬼啫？喂，係啊，哦，唔係咩大問題。我諗住聽日咧，再上 Dr. Koo 你嗰度做多次檢查。係啊，哦，好，見面再講啦。OK， 拜拜。有咧，阿爸，你得唔得？你答咗我先。而家我哋休氏係咪面對好大嘅債務危機？要搞到開賭場先至可以向銀行借貸還債啊？阿爸，你點知嘅？浩兒話俾你聽。你以為浩爺唔同我講，我就乜都唔知咩？我而家仲係休氏集團嘅主席，識得咁多董事。想知道公司嘅嘢有幾難啊？使浩兒告咗，你真係以為我由前線退咗落嚟就乜都唔理啦？阿爸，我知道你一向都唔中意賭業，但係今時唔同往日啦，經營賭場已經成為全世界一門旅遊娛樂嘅事業嚟，佢可以幫助我哋休氏嘅酒店業務帶嚟好巨大嘅利益。只要我哋今次嘅賭場項目落實咗，咁我就可以揾銀行嘅融資。另外，我已經計劃咗發行我哋休氏嘅債券，進一步去籌集資金嚟到發展我哋嘅未來。你唔使講啦，我當然知道，而家開賭場同當年嘅開大檔好大分別。但你知唔知啊？開賭場會連累好多人家破人亡噶。當年啲爺爺就因為爛賭，搞到我同啲叔伯細個冇書讀，日日去街邊執垃圾，捱到餓。你明唔明啊？首兒，你有冇諗過，而家公司嘅財務狀況點解會面臨咁大嘅壓力咧？係嘛？今時今日所有嘅大企業啊，都係靠融資嚟到加速佢自己嘅發展嘅。而家做生意為求嘅係多元化，冇人會將所有雞蛋放喺一個籃裏邊噶嘛。況且我哋邱家亦都唔會永遠只係做酒店業務噶。咁唔係可以不顧一切盲目擴張噶嘛？首兒，你就太急進啦，搞到自不學埋你嗰套。你以為隻船大就冇事咩？鐵達尼號夠大啦，出咗啲事上嚟啊，只要死嘅人更多。阿爸，既然你將休氏交咗俾我，你係咪應該信任我嘅判斷咧？如果唔係，我最多將休氏交翻俾你啦。係咪我同你講咗佢就唔得啊？好啦好啦，做頭。阿爸，我真係好希望你可以好好咁考慮下。仲有，聽日董事會裏邊，你先聽聽其他董事有咩意見先，好嘛？好似咩事俾我害咗屍喎！哎呀！塵世內誰無畏懼，誰無心碎，誰無唏噓，連連適應，連連老去，而智慧是沉澱精髓，連連跨過挫折後默然回首，可說一生的歷史，怎會了無生趣，如帶着殘餘顧慮，殘餘不管殘餘空虛，時而走近時。喂，爸，講啊！我喺個老董事度收到風，話你爺爺知道咗賭場項目件事喎。唔係啊嘛，肯定係沙律啦。咁個董事又冇講
我聽日約咗南美賭王電話會議，我想問我哋單生意仲做唔做啊？梗係照做啦，如果唔係炒到孖整個2億，你幫我還，知道分少，總之照去嘛。係。阿高大狀，你真係好犀利喎！一早識穿控方證人講大話嘅。辛苦你啊，真連續3日3夜睇 CCTV 咁先揾到證據咯。大話時話，咁你又點樣識穿佢講大話咧？片屋橋，你係話每次講親大話個鼻都會變長嗰個片屋橋？證人個鼻有長咗咩？你知唔知一個人其實講大話陣時，潛意識即係會以為自己個鼻會變長，所以會不自覺咁摸下個鼻。喺初審嗰陣，我數過啦，個證人摸咗成28次，仲唔係講大話？咁樣。走啊！喂，唔好玩埋幼稚嘢啦！喂，高進，你哋走啊！幫我拆掂佢啦，條女玩自殺啦，唔俾我走啊！喂，我哋話到先啦。咪點啊？打成我咁，成個豬頭咁。今日唔攞翻筆湯肉費，實告你噶。錢我大把，高進，條女要成球嘢啊！俾多一次，更有下次嘅。你做咩臭我袋啊？好大陣味喎！根據香港法例134章危險藥物條例，任何人管有或者服用危險藥物，一經定罪，最高會被判處罰款200萬同埋監禁7年。大我啊，而家得我一個隊草咩？佢教我隊我，仲隊嗨咗啊！單成我咁啊，唔賠錢啊嘛！我而家就去醫院檢查。Daddy，嗱，根據你頭先咁講，你都係承認你曾經向 Brian 供應過大麻作吸食用途。你知唔知一經定罪，最高會被判處終身監獄嘅？咁佢打我嗰筆點計先？總唔想打傷人冇罪啊！如果證實到 Brian 係因為受到大麻影響，喺神志不清嘅情況之下傷人，最多都係罰款同埋賠醫藥費啊！咁當然冇可能100萬咁多啦。好嘢，算我唔好彩啊！高進，我知係實搞得掂，不過你律師喎，就咁放過佢啊？梗係唔係啦，我會 call 柳 Sir 拉佢。好心理啦，鑊攞咁大劑，救唔到你好多次咋？得啦，趕住返公司開會，拍檔。OK。咁梗係啦，我哋一向以大股東嘅利益為大前提噶嘛。係啊，喂，林伯，咁樣投票靠晒你哋咯，吓，唔該晒啊。好好，一陣見，拜拜。爹哋點啊？林伯陣間董事個會議會唔會企埋我哋呢邊啊？而家多埋阿林伯佢哋有幾票，賭場項目應該會大票數通過。咁即係而家剩低就係睇爺爺取態。希望阿爸到時見到咁多董事支持我哋，會面對現實，改變主意。爺爺架車準備好啦，你行得未啊？
爺爺，夠鐘返公司開董事局會議啦。爺爺，爺爺啊，爺爺，爺爺你點啊？Doctor Cool，爺爺醒返未啊？大家放心，經過搶救，一路先生總算脫離咗危險期。但係由於一路先生嘅腦部有個短暫嘅缺氧關係，暫時冇法子知道佢幾時可以醒返。咁點解我阿爸突然間中風嘅？至於一路先生突然中風嘅原因，初步懷疑同佢個腦部血管阻塞有關，不過仲要作進一步嘅詳細檢查先可以知道。老爺琴日仲有講有笑咁，又會咁突然嘅？早前你哋提過，尋日一路先生啱落機，晚黑係飲咗啲酒，呢啲都有可能引致佢中風嘅原因之一。唔該醫生，唔該晒。唔該晒醫生，唔該醫生。死啦！爺爺會唔會醒唔返㗎？大家你事冇亂咁講嘢，佢都係關心阿爺爺啫，你話佢做咩咧？你一人少句啦。大家放心啦，爺爺吉人天上，一定會冇事嘅。可能有人講錯嘢，激親爺爺咧。爹哋，我哋之前仲擔心爺爺會喺董事會否決我哋賭場議案，而家佢忽然之間中咗風，咁我哋而家唔知你阿爺幾時先會醒返，所以一定要快。嗱，我哋下個禮拜再補開我哋董事嘅會議，盡快通過我哋嘅賭場提案。我聽日安排。爹哋啊，咩？唔係阿爸有咩事嘛？唔係，師傅啱打電話嚟，佢話想約齊我哋一家人聽朝見個面，話有件緊要事關於爺爺要同我哋講喎。湯律師，蘇英，夠睇。坐。好。唉，有咩緊要事要我哋全部人都到齊啊？哦，係咁嘅。一路先生早前喺我同埋佢嘅主診醫生 Dr. Cool 嘅共同見證之下，立咗份委託書。咩委託書？由於一路先生早前發現佢自己嘅身體出現咗狀況，所以佢希望一旦佢嘅精神或者係身體出現問題，令至佢未能夠作出理性嘅判斷同埋決定，將會委託專人代行處理邱老先生作為邱氏集團主席嘅一切相關事務。唔通爺爺預知佢會出事？我而家讀出委託書嘅內容。本人邱漢陽於湯樂生律師、顧嘉文醫生共同見證之下，特此聲明：一旦本人邱漢陽之精神以至身體狀況出現問題，令至未能處理本人邱漢陽作為邱氏集團主席之日常職務，將委託以下人士代行本人邱漢陽於邱氏集團之一切相關事務。至於呢一位嘅受委託人，係邱浩然女士。湯律師，頭先你話我阿爸之前身體有事，咁係幾時嘅事嚟？其實邱老先生大約1年之前
證實患咗阿茲海默症，亦即係腦退化症。由於初時嘅病情比較輕微，仲可以用藥物控制住，所以佢冇同你哋講啫。咁份委託書係幾時立？大約6個月之前，即係爺爺確診之後。呢層大家可以放心，當日係經由邱老先生嘅主診醫生 Dr. Koo 見證住邱老先生嘅認知同埋判斷能力都冇問題，我哋共同見證邱老先生喺委託書上邊正式簽署嘅。我而家將邱老先生呢一份嘅委託書正式交到 Charlotte 呢個手上。你話嗰個老爺有冇搞錯啊？點會將個代主席位啊俾浩兒先得㗎？方唔係 Charlotte 喺背後搞鬼氹掂咗爺爺咩？好彩啊，大部分嘅董事咧都係企你阿爸嗰邊，俾佢做咗代主席咁啊點啊？代主席嘅權力等同於主席，喺董事會入邊啊，一樣有否決權嘅。咁即係點啊？咁即係話，就算所有董事全票通過項目，都要得到阿浩兒嘅簽名批核先至可以生效。佢以後一定會針對賭場項目。賭場項目可唔可以落實，關係到我哋邱氏所面臨嘅財務危機。跟住落嚟要應付浩兒嘅話，我哋每行一步都一定要諗得清清楚楚，不容有失。嗱，老公。Charlotte 啊，而家做咗邱氏嘅代主席，你細佬嗰兩仔爺唔 like 就話啫，你做乜揦口揦面咁嘅啫？你唔明噶啦，阿爸嘅思想咧就好傳統，全家人都知道重男輕女，無端端俾阿浩兒做代主席，唉，都唔知佢咩葫蘆賣咩藥。Charlotte 咧一直咁撲心撲命咁樣為公司，而家終於有出頭嘅一日。你做爹哋啊，應該要戥個女開心至係。話唔定呢 Charlotte 唔知用咗啲乜嘢招數氹掂老爺。好亂急啊！因為傳咗出去，啲人當真嗰陣時係大件事。得啦，話時話啦，而家 Charlotte 啊大權在手啊，你有冇諗過喺邱氏爭翻個位？哼，你咪搞啊！有志唔在，攞夫離身。我而家幾疏忽啊！你同 Charlotte 明明係兩父女，性格咧又會差天共地咁都有。老公啊，你後生嘅時候咧，冇諗過爭翻邱氏嘅話事權嘅咩？講真啦，我真係唔介意阿爸交間公司俾阿秀儀。啊，你睇下呢幾年啲財政壓力幾大啊！佢係我細佬嚟噶嘛，個樣都老過我，幾辛苦咧。我又唔同咧，我日日對住你喎，仲開心過同神仙一齊啊！聽你而家笑翻咪好咯。我不嬲都冇喊過啊，可以笑的話就唔會哭。點啊？仲諗緊委託書嗰陣時啊？原來爺爺1年前已經發覺自己有問題，但我竟然察覺唔到喎。
呢日份人咁硬淨，我睇佢怕我哋擔心咯。係咧，其實你知唔知點解你阿爺要揾你做受委託人？佢之前冇同你講過咩？冇啊，我到呢一刻都諗唔明發生咩事。我睇唔明。用你最中意嗰隻咖啡豆整嘅，試下咧。Thank you，老豆。話上人咁多間咖啡，都係老豆啲手勢最啱口味。唔使賣好乖啦，你貪呢個唔使俾錢嘅咩？哇，兩仔你講呢啲喂，係啊，你有冇聽講阿邱老先生中咗風入院啊？有冇去探佢啊？未啊，我哋今朝先知。你唔係咁冇心肝啊嘛？你唔好唔記得，當年邱老先生咧，佢俾咗大筆嘅退休金俾我，所以先可以開到呢間咖啡。仲有啊，你去外國讀咯，係佢親手寫推薦信㗎，所以我哋今日先有咁好嘅生活。正所謂啊，得人恩果千年記啊嘛，咪咯，知啦爸。我搵日同你去醫院探下邱老睇。唉，希望邱老先生可以大步攬過啦。成收，高進，早晨。三小姐買咖啡啊？照舊 double shot espresso 啊，唔該。即嚟，我都照舊送嚿 cake 你食。多謝。喂，坐。聽講你爺爺中風入咗院，佢點啊？爺爺仲未醒啊，不過起碼過咗危險期咯。點會咁突然嘅？仲有一件事發生咗，都好突然，不過你估唔到。咩事啊？原來爺爺前排咧已經立咗份委託書，如果佢有咩事嘅話，就委託咗 Charlotte 做休士個代主席。估唔到啊！咁 Charlotte 有咩反應啊 ？Charlotte 又冇乜嘢喎，爹哋同 Brian 就比較大反應咯。雖然我唔知點解爺爺要咁做，但我肯定 Charlotte 呢個代主席一啲都唔易做。我宣布，根據主席邱漢陽先生嘅委託書指示，由現時開始，由邱浩儀擔任我哋集團嘅代主席。喺爺爺唔舒服呢段時間，我希望大家繼續協助同埋支持我，繼續為邱氏帶嚟。我哋係隸屬商業罪惡調查科，請問呢度邊位係邱浩儀小姐？我係邱浩儀小姐，因為你涉嫌一宗賄賂以及偽造文件嘅案件，現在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我哋接到舉報，指邱浩儀小姐你涉及一宗賄賂及偽造文件案有關。根據資料顯示，你祖父邱漢陽先生最近因為中風入院，加上早前被鑑定患上咗阿茲海默症。所以根據佢事前立下嘅委託書，委任咗邱浩儀小姐你成為邱氏集團嘅代主席。請問係咪有件咁嘅事啊？係啊。根據案中另一位相關人士嘅供詞，我哋有理由懷疑邱漢陽先生喺簽署呢份委託書嘅時候，佢嘅精神狀況其實已經出咗問題。但係據我所知，喺我爺爺簽呢份委託書嘅時候，佢個主診醫生 Dr. Cool 係在場見證嘅喎。我頭先所講嘅案中另一位相關人士，正正就係主診醫生 Dr. Cool。其實邱老先生喺簽署委託書之前，佢嘅認知同判斷能力早已經出現咗問題。既然係咁，點解你仲要喺份委託書上邊簽署見證？因為邱老先生喺簽署委託書之前嘅2日，我手機收到個短信，話只要證明邱老先生喺簽署委託書之前嘅精神狀態係絕對正常嘅，就會俾1000萬我。因為早期我炒窿做孖展，需要一大筆錢嚟補倉。咁你哋有冇查到收買 Dr. Cool 嗰個係邊個啊？由於案件仲喺調查當中，我可以講嘅嘢暫時就係咁多。但係我唔係好明呢件事點解會同我扯上關係咧？既然呢份委託書嘅真確性出現咗問題，咁最大嫌疑嘅，梗係因為呢份委託書而得益嘅人，亦即係邱浩儀小姐你。
咁有冇人可以證實到 Doctor Koo 講嘅嘢係真有其事先？佢向警方提出提供手機短信以及銀行入賬記錄。咁你哋查唔查到究竟係邊個 send message 俾佢，同埋邊個過錢俾佢啊？邱小姐似乎胸有成竹咁喎。呢啲係 common sense 嚟嘅啫。如果真係我做嘅話，我都唔會用我自己嘅電話 send message，唔會用我 account 去過錢啦。關於呢方面，警方會再作深入調查。我可以講嘅係，關於 Doctor Koo 講嘅嘢，我係一無所知。但係我覺得喺我爺爺中風之前，我唔覺得佢精神狀態有啲咩問題。不過如果你哋警方係需要我協助調查嘅，我隨時都會合作嘅。點解咁大件事，你唔嚟問下我先，自把自為就叫法務部去報警咧？爹哋，Doctor Koo喺法務部自首，法務部通知我，咁我身為 CEO，唯有揸正你做。咁 Doctor Koo 佢有冇證據可以證實係浩兒指使佢做咧？喺成件事入邊 ，Charlotte 係最大嘅得益者，唔係佢，仲有邊個？咁即係話，你搞一場大龍鳳出嚟，你根本冇辦法可以煮死浩兒。我冇諗過要煮死佢啊！我淨係想份委託書失效，佢做唔成代主席。你冇諗過要煮死佢？咁即係話呢件事係你安排啦。喂，我錯你幾句，你咩都講晒出嚟。你知唔知你而家咁做係妨礙司法公正，分分鐘要坐監㗎？爹哋，呢層你放心啦，Doctor Koo有痛腳俾我揸住，佢唔夠膽爆我出嚟。唉，其實你想阻止阿浩兒做代主席個位，有好多辦法。不過你而家揀咗嘅係風險最大、代價最高。你點解咁冇腦嘅咧？我明白啦，爹哋你講得好啱，我下次會注意。總之話俾你知，呢單嘢咧，你做得乾乾淨淨，唔好有臭味。如果唔係，你爹哋我都幫唔到你，明唔明啊？明白。浩爺都唔知會唔會有事，又唔覆機，又未翻嚟。老公啊，你係咁呻都冇用噶，Charlotte係錄完口供咧，自然會覆你機噶啦。錄咩口供錄咁耐先得㗎？佢而家涉嫌賄賂同埋偽造文件啊！唉，都唔知會唔會出事添。放心啦，可能係誤會嚟嘅啫。如果佢冇做過嘅話，實唔會有事噶。佢梗係冇做過啦！你知唔知啊？呢個世界上有一樣嘢叫冤獄啊！唉，唔係啦唔係啦，我要搵人幫下佢手先得。麻煩晒你啊，Tom Uncle。爹哋又係嘅，大驚小怪，協助調查啫嘛。賄賂同埋偽造文件絕對唔係小事嚟㗎，你爹哋着緊都係正常嘅，所以佢特意幫你揾咗個大狀，以防萬一。唔使咁誇張啊嘛。呢啲嘢可大可小㗎，都係做定準備好啲。唔該。係。就係呢位啦。放心啦，爹哋，我冇事啊，我翻緊嚟噶啦，有咩翻嚟再講啊。攰嘅，翻陣啦，都會話你聽。我唔攰啊，唔該晒你喎，高大壯。真唔客氣啊嘛，我服務不嬲好周到嘅。我知，專門服侍啲靚女嘛。係我爹哋叫你接呢單 case 噶。其實咁大件事，應該主動揾我啊！你知我最擅長打呢啲 case 㗎，最多收你友情㗎。講清楚先，而家係我爹哋揾你，唔係我揾。我仲揾唔揾你幫手咧？我仲考慮緊。你好啦，總之你好好地休息下，瞓醒若需要我嘅話，隨時話我聽。到時再傾單 case。
係浩兒點啊？你差人冇嘢啊嘛？喂，如果有嘢，我投訴佢哋。而家咩年代啊？唔通屈打成招咩？係咯，咁警方而家告你咩啫？佢叫我翻去協助調查啫，冇話要告我。唔係啦，今日唔知聽日事。係啦，高進點睇單 case 啊？你仲好講，無啦啦叫佢過嚟做咩啊？你都未問過我。話時話，警方點解要出入你翻去協助調查嘅？佢話係休市嘅法務部報警嘅喎。唔係啊嘛，咁都得。咁唔係咯，唔好講咁多，即刻約高進同佢傾單 case。Charlotte，爹哋喺書房等緊你，有嘢同你傾。點解要暫停浩兒代主席嘅職務啊？阿子彤啊，你同大伯同埋浩兒解釋清楚先。因為 Charlotte 俾警方調查，牽涉到爺爺份委託書嘅真確性。萬一真係證實到委託書失效嘅話，咁 Charlotte 就會失去休士代主席嘅身份。而家浩兒只係協助調查啫噃。阿浩兒啊，我真係唔係話針對你嘅，我都想你好。我身為集團嘅副主席，我係有責任維護公司嘅利益同埋聲譽嘅，所以喺仲未查清楚之前，我希望你可以暫時放低代主席嘅職務。一來你可以多啲時間去協助警方調查；二來我真係唔想有咩閒言閒語。為免你覺得尷尬，我哋可以安排你放大假。但係咁樣做唔係更加惹人講咩？我呢個決定係最好嘅啦。浩兒啊，如果你真係清白嘅話，遲早會水落石出嘅。咁遲啲返公司冇問題嘅。所以你而家放個大假，集中精神去配合警方嘅調查，咁樣做係最好嘅。唔使旨意出門口啦。嘿，阿姐啊，唔好咁勞氣，飲杯茶啦你。飲咩飲？點解唔勞氣啊？我嗰個髮型師啊，好難 book 噶，諗住啊梳到靚靚啊，去婦女聚會嘅時候影多幾張靚相噶嘛。而家出唔出到門口啊，都未知啊。嘿，二少奶、四少奶，點啊容姨？出邊咩情形啊？而家出邊啊圍滿晒傳媒記者啊，同埋電視台採訪車，叫極佢哋都唔肯走，激死我啦！使乜晨早流流咁嘈啊？你唔知啊，而家出邊啊鋪滿晒記者啊，話要採訪阿浩兒啊，俾警方調查嗰件事啊，搞到我出唔到門口，你多得佢唔少啊！都唔關 Charlotte 事嘅，唔關 Charlotte 事，關我事啊！而家我犯咗法啊！阿姐啊，你又唔好咁講，我哋都冇證據證實係浩兒做噶。唔係佢出蠱惑啊！我啊唔相信老爺啊會委託佢做休士代主席。你估老爺啊老人痴呆啊？咁爺爺真係有啲腦退化嘅。總言之咧，你一個人做錯事咧，成家人喺度陪佢。放心啦，二嬸，一人做事一人當。我而家出去同我哋講。邱儀嚟啦，快啲！出嚟！邱小姐，傳聞你涉嫌賄賂同埋偽造文件，俾警方請咗翻去協助調查。呢件事你有冇回應咧？聽講邱小姐你已經向邱氏集團請辭，呢件事係咪真㗎？有傳言今次向警方舉報邱小姐你嘅係你哋公司嘅法務部，咁係咪真係表示邱小姐你同你屋企人嘅關係出現咗問題呢？好多謝咁多位傳媒朋友嘅關心，亦都好多謝大家俾個機會我喺度交代翻呢一件事。首先要澄清嘅就係我同屋企人嘅關係一直都好融洽，從來都冇任何問題發生。第二就係我仍然係邱氏集團嘅代主席，暫時只係因為一啲私人嘅理由放緊大假。第三，由於呢件事係涉及司法程序，所以我唔方便向大家透露太多，但我會盡力協助警方嘅調查。等到有調查結果之後，大家自然就會知道成件事嘅真相。最後，我都好明白大家傳媒朋友都有職責在身，但我真係唔希望因為我呢一件事影響到我屋企人，對佢哋造成不必要嘅困擾。我有進一步嘅消息，我一定會主動向大家交代清楚，希望大家見諒，辛苦大家啦。邱生，我已經 send 咗新加坡酒店嘅賭場項目嘅協議書俾 David 方，
就連投資有關賭牌嘅首期訂金已經過咗數，只要等對方簽好晒所有文件，我哋嘅賭場項目就可以正式開展。OK， 你出去先。係嘅，邱生。拜。係。份協議書所有嘅細節你睇清楚，冇問題啦嘛？放心啦，爹哋，所有嘢我跟足晒，只要等 Dairy Farm 簽埋份協議書，全部嘢搞掂。OK。總之今次啊，絕對唔可以有咩甩漏。賭場項目越快搞掂就越好。到時啊，阿浩兒就算甩咗身，都冇我哋負咯。佢自己都一身蟻，呢啲官司隨時拖1年半載，就算俾佢做翻代主席，個賭場項目已經翻唔到轉頭。喂，你要記住，其實今次你行呢步棋非常之危險嘅。如果俾差佬查到多得酷，佢俾教工嘅話，浩兒一定唔會放過你。我知啊，爹哋，以後有咩事我都揾你商量先。至於多得酷，你放心，我會做得乾乾淨淨。係啊，最好啊。爹哋，我翻出去先。高進啊，浩兒單 case 你點睇啊？喺未正式傾呢單 case 之前，我想問清楚一件事。對於 Dr. Cool 向警方提出指控 ，Charlotte 你係咪真係完全唔知情？係咯，浩兒，你有咩苦衷唔怕講噶？我實企喺呢邊撐你嘅。唔係爹哋，你都以為我收埋 Dr. Cool 隱瞞爺爺嘅精神狀況啊嘛？唔係，我唔係唔信你，我只可以講，我真係冇辦法證明我自己係冇做過。而家 Dr. Cool 認佢俾人收埋，隱瞞爺爺簽委託書嗰陣時嘅精神狀況，而喺成件事裏邊最大嘅得益者就係我，呢個係客觀嘅事實，我亦都冇得否認。高進，而家點算？冷你又唔使咁擔心住嘅。根據香港法例，係要控方證實被告有罪，唔係被告證明自己無罪。更何況而家警方都未正式落 charge 指控 Charlotte， 咁好明顯未有足夠證據。其實就算警方嗰邊唔告我都冇用啦，只要而家嗰個委託書係出現咗疑點，二叔佢哋都可以拎住呢一點，唔俾我做代主席。係做唔做代主席唔緊要啊，而家最緊要咧證明你冇犯過法啊！我梗係要證明我自己係清白啦，但我最緊要證明嘅就係爺爺之所以委託我做代主席，係因為我嘅能力啊，而且佢係經過深思熟慮，而唔係因為佢精神狀態出現問題，一時糊塗下嘅決定啊！我睇過晒手頭上嘅資料，其實除咗 Dr. Cool 佢口頭上講嘅，根本冇任何嘢可以證明到 Charlotte 係有收買過 Dr. Cool。所以而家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嘅就係證明邱老太爺喺簽署份委託書嘅時候，佢嘅精神狀況係完全正常，咁就可以推翻晒 Dr. Cool 所有口供。係，但係而家我阿爸仲昏迷緊啊嘛，點證明啫？邱老太爺喺簽署呢份委託書嘅時候，我相信現場仲有另外一個人係做見證。你哋問我點樣睇邱老先生簽署委託書當時嘅精神狀況？我唔係呢方面嘅專家，驚我嘅睇法喺法庭上邊唔能夠作準。湯大狀，其實我哋唔係想要你上庭作證。由於警方已經將 Dr. Cool 列為重要證人，咁我哋唔方便接觸，所以我哋想知道湯大狀你嘅睇法作為參考。係，我哋真係想知道當時爺爺係咪真係清醒嘅？如果你問我你爺爺簽署委託書當時嘅精神狀況，我覺得佢神志好清醒，說話條理分明，精神狀況完全唔似有問題咁咯。咁湯 uncle 你有冇諗到啲乜嘢可以證明當時我爺爺嘅精神狀況係冇問題嘅咧？係啊，就算係啲好細微嘅嘢都 OK。我記得
邱老先生當日講過，佢上嚟我律師樓之前，曾經去拍賣行，仲投咗個青花瓷花樽。啊，佢之後仲 send 封相俾我。嗱，你睇下，好明顯，爺爺喺拍賣行嘅時候精神狀態冇問題喎。我都問過嗰日陪你爺爺去拍賣行個經紀阿鐘叔，佢都咁講，仲話你爺爺出嫁嗰陣時都幾果斷，仲有你爺爺 send 俾湯撞嗰幅相，都有鐘叔現場幫佢哋影。佢有咩需要嘅話，隨時可以出嚟做證。但係就算爺爺喺拍賣行嗰陣時係神志正常，都證明唔到佢湯撞個律師樓嘅時候係唔會出現問題嘅喎。不過我哋起碼可以拎住呢條片去同 Dr. Koo 對質啊。只要證實到 Dr. Koo 份證供有疑點，就有機會。Sorry。喂，啊？你話 Dr. Koo 撞車入咗院？醫生，病人而家點啊？傷者因為撞車意外啦，送嚟急救室嘅。好明顯咧，佢頭部咧係受到嚴重嘅撞擊，以致咧個神志係有啲迷糊嘅。你問佢啱發生咩事啊？身在何處啊？佢完全咧係問非所答嘅。冇彩，佢其他傷勢咧唔算嚴重。咁轉嚟 ICU 病房之後咧，我同佢做咗個測試，發覺佢勉強可以記得翻自己嘅名字啦、佢嘅職業同埋家庭狀況，其他嘅事咧佢完全咧記唔翻。所以我初步懷疑咧，傷者係因為個腦部啦受到劇烈嘅震盪，腦神經受損而引致失憶嘅。失憶？唔係啊嘛？咁幾時可以恢復啊？呢層好難答你，因為好似傷者咁嘅情況啦，有啲會好快啦完全康復，但係有啲咧可能永遠重拾唔到記憶。其實我哋對人腦嘅認識啦實在有限，而家能夠做到嘅就係同佢做多幾次嘅詳細檢查，觀察住佢嘅情況先。OK， 唔該晒。咁即係點啊？而家死無對證啊？但係而家 Dr. Koo 又失咗憶，咁啊唔可以繼續指證你咯。咁即係點啊？即係而家咁嘅情況，警方之前對你嘅指控就唔再成立。喂，你老老實實同我講，係咪你揾人去撞 Dr. Koo 嘅？冇啊，我都啱啱先知啊 Dr. Koo 撞車重傷入咗醫院嘅咋。真噶嘛？真噶，你信我啦，殺人喎，坐成世監噶，你俾個天我做膽我都唔敢啦。爹哋啊，你諗下啦，我收買得 Dr. Koo 屈阿 Charlotte， 我揾人撞死佢，咪即係替放生阿 Charlotte， 我邊有咁戇居啊？Dr. Koo 喺呢個時候俾人撞，聽講仲失咗憶添。你話點解會咁巧咧？會唔會係 Charlotte 啊？佢為咗甩身揾人撞死佢？唔會。雖然我唔係咁中意佢，但我由細睇到佢大，佢唔會做出咁事。好難講啊！有時人為咗自保，有咩做唔出啊？成件事入邊最大得益嘅就係 Charlotte， 唔係佢仲有邊個？不過而家最唔抵嘅就係冇咗 Dr. Koo 嘅指控，佢又可以大條道理坐翻上代主席個位。雖然 Dr. Koo 佢而家唔可以直接去主寫浩兒，但係之前嘅指控仍然存在嘅。只要我哋揸住呢點，質疑你阿爺嘅委託書嘅可信性，咁就有排搞。佢想坐翻代主席個位冇咁容易。咁你請我飲酒當律師費啊？
我啱啱收到警方通知，佢話因為 Dr. Good 失咗憶，唔可以出庭，單 case 暫時擱置，直至另行通知為止。咁咪好咯，一天過實，有咩？你有冇聽清楚我講咩㗎？係暫時嘅咋，即係話如果 Dr. Cool 恢復翻記憶，又查過㗎啦。放心喎，有經驗呢啲情況唔會發生。單 case 最終就要不了了之。你咁肯定？首先 ，Dr. Cool 失憶又好，恢復翻記憶都好，係咪真嘅得佢自己知，冇人可以證實。亦即係話，就算佢聽朝一瞓醒恢復翻啲記憶，我哋都可以提出質疑，都係嗰句。疑點你歸於被告，我絕對有信心可以幫你打冧佢。你都唔明我諗乜？仲有咩問題 ？Dr. Cool 失咗憶係唔可以出庭指證我，但係同樣佢都證明唔到我係清白㗎。咁即係我成世都要孭住呢個嫌疑啊！而最緊要嘅就係，因為咁樣我可能出任唔到代主席啊！可唔可以出任優士代主席對你嚟講真係咁重要？呢個係爺爺交俾我嘅任務，我一定要做好佢。同埋你唔覺得好奇怪嘅咩？ Dr. Cool 突然間有交通意外，跟住仲失埋憶，有冇咁巧啊？Charlotte 今次甩爛咧，老公你安樂晒啦。唉，總算鬆咗口氣啦。估唔到呢個高進呢，今次諗到條咁絕嘅橋，搞到嗰個私人醫生失憶。冇事嘅，唔使驚。我已經計準咗角度同力度，撞你唔死嘅。有人想同你傾兩句。Dr. Cool，你冇事啊嘛？根據之前嘅協定，嗰1000萬醫藥費已經存咗入去你太太嘅外國銀行戶口度。咁真係行得通嘅咩？放心啦，只要你腦震盪失咗憶，咁你就唔使冒住妨礙司法公正嘅危險出庭幫人做假口供，絕對係一個明智嘅選擇。老公，你嗰1000萬嘅醫藥費咧，簡直係抵到爛啊！為咗盡少少做老豆嘅責任，錢就算得乜嘢啊？但係今次啊，益咗嗰個衰人醫生咧，俾佢食咗2家茶禮不特止啊，仲可以保外就醫。唉，算啦，最緊要浩然冇事咪得咯。今次單案就解決咗啦，但係點樣肯定咧？你細佬會俾阿 Charlotte 做代主席啊啦？我仲有後着，唔到佢唔肯。大家好。浩兒啊，之前委託書嘅事，警方已經撤銷咗控罪啦。而家既然水落石出咯，我希望你唔好放喺佢心嗰度。嗱，咁我哋以後就繼續同心協力，完成你阿爺交俾我哋嘅任務。放心啦，二叔，我一定會盡我全力，唔會辜負爺爺對我嘅期望。爹哋啊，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你咁順攤俾翻Sarah做代主席嘅？你自己睇。我喺度要向邱浩然小姐致歉，先前我喺警方作出嘅證供，全部都係謊言。我只係收到人錢，刻意誣告邱浩然小姐。當日邱漢陽老先生簽署委託書嘅時候，佢神志絕對清醒，精神狀態完全正常。
你而家知道點解我俾浩兒坐翻代主席個位啦？爹哋啊，隻 USB 係點得翻嚟嘅？人哋寄俾我嘅，唔通係 Charlotte？有分別咩？而家好明顯，人哋已經知道你揾 Doctor Cool 去做假證供，陷害阿浩兒，已經穿咗煲啦。條片冇提到我收買佢啊！你唔俾人哋有第二條片咩？如果人哋將其他嘅片交俾警方，咁點啊？你以後做嘢用下個腦，唔好再搞咁多蘇州屎出嚟，要我幫你執手尾，好唔好啊 ？Sorry， 爹哋，今次係我諗得唔夠周全，我保證，我以後唔會再犯。聽住先。咁而家 Charlotte 做翻代主席，以後佢又唔知耍咩手段嚟阻撓我哋嘅賭場項目嘅。而家阿爺喺醫院，大部分嘅董事都支持我哋嘅，我量佢都搞唔到咩花樣出嚟。Doctor Cool 移民英國，聽講佢一早已經申請咗移民，今次就話去睇病，所以提早飛過去。佢梗係驚俾人識穿佢扮失憶，走都走唔切啦。總之而家唯一嘅證人就冇埋，呢單 case 都查唔到落去。所有嘢都咁巧合嘅吓。你望住我，係咪你喺背後做咗啲乜嘢？嗱，我就係知道有咁嘅情況，對你嚟講係一個最好嘅結果。你要幫我有好多辦法㗎。你律師嚟㗎，你知唔知咩叫妨礙司法公正啊？嗱，如果 Doctor Cool 上到法庭做假證供，咁就真係妨礙司法公正。咁而家暗中有人幫佢阻止佢犯法，我都可以接受啊。我死唔信你唔俾錢佢，佢都肯咁做咯。我真係冇俾錢佢。OK。Charlotte，我想同你講聲 sorry。Doctor Cool件事啊，係我冇查清楚，就叫法務部報警，搞到你咁麻煩，真係唔好意思。過咗去咪算咯。其實我哋都係一家人，有咩事應該坐低有商有量。我承認今次我魯莽咗，對唔住。OK， 我接受你嘅道歉。換轉係我都可能會公事公辦。不過係好好奇，想知道 Doctor Cool 受咗邊個指使要咁樣陷害我？點都好啦，以後我哋齊心協力。有啦，我都好攰，我返去瞓先，聽日公司見。Good night。爺爺啊，其實點解你會揀我做手委託人，幫你睇住優視嘅業務嘅？我諗唔止我，全屋企同埋全公司嘅人都好想知點解。我無啦啦坐咗呢個位，梗係有人會唔高興啦。佢哋每日都喺度諗緊點樣拉返我落嚟。不過爺爺你放心，你嘅孫女我絕對唔係一個咁容易放棄同埋認輸嘅人。既然你將呢個重任交得俾我，我一定會盡晒我所有嘅能力，做到最好為止。我要證明俾爺爺你睇，女人嘅能力絕對唔差得過男人。大家早晨，
今日我以代主席嘅身份代爺爺主持呢個董事局嘅例會，我一定會盡我全力去履行呢個職務。等爺爺醒返之後，將公司完整無缺咁樣交返俾佢。阿班，你將新加坡賭場嗰個項目嘅進展同大家講講。知道爹哋。經過幾輪磋商，我同南美賭王 Dairy Farm 已經達成咗初步嘅協議，而家等對方簽好晒所有嘅協議文件，個項目馬上可以展開。啱啊，係喎。唔好意思，如果我冇記錯，呢個項目應該未正式喺董事局通過嘅。咁係因為上次爺爺係因為呢個賭場項目可以舒緩而家公司嘅財政壓力，我哋大家傾咗好多次噶啦，亦都同意咗。我知道二叔同埋各位董事都花咗好多時間喺呢個 project 上面，但我覺得如果利用賭場呢個項目再向銀行借貸嘅話，等同以債還債，到最後都會令公司負上更大筆嘅債務。咁我真係好想知道，除咗呢個賭場項目，對於我哋優視面對嘅財政壓力，Charlotte你有咩更有效嘅方案？其實我都諗咗另一個解決嘅辦法，之前都同二叔你提過，就係將新加坡酒店其中一棟以 service apartment 出售。我約略咁計過，收翻嚟嘅錢應該夠冚爭銀行嗰條數。新加坡地盤啱啱先動工，就算你個方案可行，遠水點救近火？所以我都同新加坡嗰邊最大嘅地產商傾過，佢哋肯認購我哋80% 嘅單位，仲答應簽約之後會俾一半嘅訂金。所以有咗呢筆錢，我覺得已經可以大大舒緩我哋公司嘅財政壓力。而最重要嘅就係咁樣做，風險一定係低過開賭場㗎。咁即係話你點都唔同意呢個賭場項目？我係覺得涉足賭業係有違我哋優視嘅經營宗旨。OK。既然而家有兩個方案，一個就係賭場嘅項目，另外一個咧就係起 service apartment。嗱，不如咁啦，我哋而家即刻投票，睇下結果係點。好啊，建議好，投票啦，啱啊，呢個建議就咁話啦，公平啲。等等，你又想點啊？我想問下代主席，除咗有投票權之外，係咪仲有否決權㗎？今日咧係阿浩然嘅第一次去主持我哋嘅董事會，有好多嘢咧係需要慢慢咁磨合。其實呢個表決亦都唔係咁急嘅啫，我諗大家翻嚟諗諗，然之後我哋再傾過咯，係嘛？今日到此為止，散會。今日點啊？姐，哇，大媽你做得咁 fancy 嘅，你今晚有約啊？唉 cancel 咗啦！我而家唔敢掂嗰個你阿太啦，都唔知點同佢哋講啊，話做唔成賭場喎。之前啊仲猛問我可唔可以投資噶嘛，而家點樣話俾人聽個賭場開唔成啊？吓？真係㗎，爹哋，我仲以為我自己可以做賭王個女添。What a pity！係咯，咁好機會都唔做啊，唔知邊個落嘅決定啦。而家係暫時擱置啫。咁既然阿浩兒佢咁堅持要反對我哋個項目，咁董事局咪選擇尊重佢嘅意見咯。我唔建議開賭場係因為賭業根本就唔係我哋熟悉嘅範疇，所以我哋要承擔嘅風險相對要大好多噶。同埋大家都知噶啦，爺爺一向都反對我哋開賭場嘅。一句到尾，爺爺咧都覺得賭業唔係一個正當職業，但係做生意唔應該咁保守噶嘛，我哋應該與時並進。你睇下個 box，賭場嘅模式，莊家係會賺錢，但係幾乎每個客都會輸錢嘅。我諗爺爺都係唔中意呢種經營模式啫。啱啊，又唔係邊一樣生意賺錢就一定要專做嗰門生意嘅。老爺咁憎賭業啊，可能係